大家好，我就執到一個銀包啊！呢個銀包呢，就係屬於彭俊傑，唔係彭啟俊啊！呢位年輕人，咁佢就好幸運啦，俾我執到啦嚇！我呢啲係咪先？好傷人，實交翻俾佢啦。雖然就係咪先，都唔會掂佢啲嘢啦。嗱，咁而家佢打翻嚟啦。喂，喂你好，喂係咪彭啟俊啊？係咪彭啟俊本人啊？係。喂你真係好啊！你真係你好彩啊！我執到你銀包啊你啊！唔該晒先生，喂你知唔知？喂你知唔知我好辛苦，先揾到你啊！真係我打好多電話，佢會唔會 call 你咩？我直頭打電話去啲學校叫佢 call 你幾日都冇人覆你，係嘛？唔係，因為我哋唔知你有冇小朋友啦？我呢段時間好多學校都放緊聖誕假，所以基本上聖誕假放咗假㗎啦。係嘛？我都打咗幾次，我頭先又打佢問佢攞你嘅手機電話，佢又唔俾，係咪先？所以啊，先生啊，咁你住邊度㗎你啊？你係咪喺個64K度執到㗎？嚇？你係咪喺64K巴士度執到？係啊。唔該晒。俾你估中啊！我仲以為要去巴士公司度攞翻添。唔使，我嗰日一翻到屋企，我嗰日好夜啊嘛，我朝頭早我就即刻打電話去講㗎啦，去你個學校，去你嗰個補習社嗰度。我嗰日都係搭夜班車啊，唔該晒。係咪？你住邊度啊你？咩啊？你住開邊度啊你？我住喺元朗㗎，先生你住邊㗎？我又係元朗啊，咁啊方便啦係嘛？好元朗係咪市中心嗰頭㗎？大棠路，咁我。大棠路啊，咁你知唔知邊間恒香啊？恒香我知，咁今晚我食完飯我出嚟，你出嚟攞翻你嗰啲仲要嗰啲銀包啊，入邊有你嗰啲嘢咯，好唔好啊？唔該，咁 OK 啦，唔該晒，咁你依家得唔得閒先？定我食完飯我出去，即係我要睇先，而家幾點啊？而家等陣啊，依家4點半，我要過多個零鐘啊先出得去啊！咁。咁得唔得啊？唔係喎，等陣我依家都未必得喎，咁聽日得唔得啊？聽日你要翻工？聽日睇下你幾點啊？係咪？最緊要。咁冇辦法啦，趁星期日呢個星期一你幾點先？星期一。唔係，即係我話趁今日星期日咁6點你得唔得啊？星期日6點得嘅，我食完飯出去俾翻個銀包你。即係你個半鐘頭之後，即係今日6點係嘛？係啊。咁唔該晒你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咁喂，電話聯絡喎，呢個我 number，你知啊？我見到啦，係咁先啦。OK 啦，拜拜。收線收得咁快嘅都有，咁搞笑。所以咧，你話咧係咪要好好保管你自己啲財物啊？唔見咗啊，自己盞頭痛係咪先？你睇雖然個銀包唔係太靚但係都有幾嚿水喺邊飲茶都好啊，美金都有喎，真係美金都有喎，真係支付身份證銀行卡信用卡乜都齊晒。物歸原主，積啲福都好係咪？第2次啦，真係巧。上年翻到嚟香港，12月又執到個銀包，還翻本人，打幾次電話。今年翻到嚟香港又執到銀包，年年都有銀包執。你知唔知我唔使？我喺香港我都唔使做嘢都夠食啊！真係，淨係執銀包，你都唔知啊！真係，唉〜
真係淨係執銀包都夠啦，唔使做嘢啊！